今日推介呢一套東區嘅一手新房，仲可以送你一個100平方嘅私家天台，仲可以擁有呢一個超級嘅高層遠景。最核心嘅係咩啊？總價先135萬，成個東區只有一套。呢套109平方嘅戶型，入戶玄關位置完全贈送俾你，不計面積，你可以用嚟做一間房。咁南北對流同傳統嘅樹廳戶型最大嘅區別就係在於通風同採光效果啦。但呢一套房嘅通風採光效果非常之好。另外最大嘅區別就係餐廳嘅大小問題。咁肉眼所見呢一個餐廳位置可以放得落一張6型嘅大圓台。咁既然講得上係私家天台啦，咁肯定係由自己屋企上去嘅。咁生活陽台呢個位置可以做一條樓梯，直接上到去你自己屋企嘅私人天台。雖然係舊規嘅產品，但得房率有100%，廳大房大，4米闊嘅客廳，再配埋呢一個南向無敵景觀嘅大陽台，哪怕係唔需要頂樓天台啊，活動嘅空間都係足夠多噶啦。咁兩個客房放張米半床，配埋衣櫃、梳妝台，仲有足夠多嘅空間。咁既然係東區，生活配套有幾咁成熟，就唔使我多講啦。分配嘅係朗晴小學。咁如果你想喺東區揾一套頂樓大天台嘅一手新房，就只有呢度有啦。總價135萬，約我睇房。